我幫你買。你知唔知我苦守咗20幾年啦？你知唔知我哋女人我哋個苦啊？你知唔知？華哥你唔使激動啊！我點解唔知啊？我係知道，唔緊要。唔係我就知道，所以我話俾你聽，你可以解決你20幾年嘅諗法㗎。有好多有花生油啦，有電動牙刷啦，有好多嘅方式可以解決你問題㗎。喂，華哥你唔識嘅，你可以激動啦。係啊。唔係我見到佢，唔係我見激動啫，佢好似喺度譴責緊我咁，我咪。我都諗住，點你老婆都係咁樣嘅咩？你都係咁樣教佢嘅係咪？我咧你放心啊，我老婆好開心嘅喎，我係專心教佢。係咪？你終於承認咗啦，華哥你更激動係唔係？我話中你咧，係咪？哦，唔係，我唔緊要㗎，你點樣話我冇所謂嘅，因為有啲嘢自己清楚㗎嘛，啱唔啱先啊？你又激唔到我嘅喎，你用任何語言你係激唔到我嘅，因為你而家講你睇點解先幾激動啊？唔係我激動係因為我覺得你而家調翻轉係，你都唔係傾問題，你攻擊我啊嘛。我邊度攻擊你？但係我同你老婆唔一樣㗎，你以為個個人都係似你咁樣咩？唔係，不如咁啦，好簡單啫。咁你係咪想解決問題咧？你淨係想出去就同個男人勾佬先？我唔中意花生油㗎。你唔中意花生油，有椰子油㗎嘛，好多油㗎嘛，姐姐。嗱，你唔識購買，我引導你，你唔知用邊隻，我話俾你聽。各樣嘅方式都可以嘅，呢啲係增加兩個人之間開心嘅東西嚟嘅。現代社會、現代女性好多有一種方式去解決。你以為你老婆啊？我老婆啲咁肯定開心㗎啦，你放心啦，係嘛？唔需要你關心嘅。嗱，好簡單，你不如調翻轉，你諗諗，你啱先少所描述，我有質疑嘅。你先生，你啱先所講嗰啲啊，嗰啲咖啡杯啊，嗰啲匙羹嗰啲咩，我表示懷疑，冇你講得咁誇張嘅。你先生係 OK 嘅，只不過係你揾藉口。邊度揾藉口啫？華哥，你唔得，你就係偏激啫喎！你真係你不如話俾我聽啦，你不如話俾我聽啦，你唔需要去話我話俾你聽，你攻擊唔到我㗎，你就話俾我聽，你先生係咩情況嗱？我聽聽啦。咁係點樣情況咧？係譬如話你知啦，撩咖啡咁啊有咖啡匙羹㗎，咁啲匙羹好咩咩？係咪先？啊？唔係點樣唔咩得先？我聽想明點為之唔咩得啊？你好為食㗎嘛？你胃口好好㗎嘛？我都未酥佢就死火啦，你話咯。喂，你好，孫姐姐，有聽到嗎？聽到啊，做咩聽唔到你講啊？你做咩舉咗個華哥落去啊？吓？吓？阿華哥你做咩咁激動啊？激動到攞線啦！語言識別啫，唔好意思啊！我首先對呢個女士咧表示唔好意思，可能講嘢急咗少少，因為一講呢樣嘢我就心急嘅。其實我心急咧，就希望佢咧就可以諗下辦法。我哋話俾你聽啦，而家係好多方法可以解決問題嘅，所以咧就其實你一滿足唔到我，你喺度急乜嘢？其實我理解好笑啊！我急咗少少啊！你而家慢啲。嗱，姐姐有事情咧慢慢商量，其實可以解決問題嘅。但係第一個咧就係我覺得你咧其實可以同先生，你先生真係咁緊要。等呢個匿名咪嘅係邊個嚟㗎？冇用過啦！喂？你咪試咗先嘅喂？兩位啊？喂，你講，你講。我啱先聽。按錯呢個哥哥仔講嘢嘅。聽到未？啊，你好。你好啊，雪人姐姐。啊。我啱先聽到呢個靚女講華哥唔得喎。我唔知喎。咩話？你約佢出嚟咯，反正佢唔中意。唔好意思，我唔係咁隨便嘅。唔好意思，我唔係咁隨便。我哋集中精神講翻佢嗰壇嘢咧。嗱，先生，你覺得佢描述得準唔準確咧？即係佢話好似又話乜嘢咁樣，我聽落去冇咁誇張嘅。如果按現代嘅即係男士咧，點都冇佢講得咁緊要嘅。你覺得兄弟係咪先？兄弟你掂唔掂水啊？我問下你。我梗係掂水啦，我可以爬到幾十樓啊，冇問題。你聽我話60層啊，簡單啦，係咪先？啱唔啱啊？所以我覺得咧，我係會覺得呢位女士咧，佢係你覺唔覺得佢揾緊藉口咧？邊個揾藉口啫？嗱，呢位先生，我想問下你有冇去見識過電動牙刷啦？
電動牙刷。嗱，你知唔知呢件事先？我講我依家仲後生啊，冇要你咁老，我唔用嗰啲嘢咯。係啦，用呢樣嘢同年紀冇關係嘅，用呢樣嘢係同年紀，我其實都冇用嘅，即係不過我知道係點樣去作為一個資深咖啡師，我知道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啊嘛。咩？呢個係增加，我係佢老婆啊，你唔知啊？我唔知道。我話增加情咩趣嘅？呢個係唔係話要做乜嘢噶嘛？但係唔係，我哋回翻轉頭話佢先生咁樣咧，我會覺得有啲假咯。佢先生未必至於嗱，呢位先生，我想問問你，你話講到好似話都未乜嘢就已經乜嘢咗，你覺得呢種情況好似好少嘅？即係你話可能可能到達唔到佢嗰啲火候，我理解。但係你話一去到一飲咖啡嗰啲咖啡就已經即係倒晒車出嚟，你信唔信啊？你話？係啊，我係佢老婆啊！你傻啊你啊！你20年啊嘛，因為你已經係20年㗎啦。哇！因為哥哥，我講實就話你啱先講啲咖啡嗰啲嘢，嗰啲咩油咧，咩牙刷嗰啲，我從冇用過。我琴日差唔多有3次，我哋2次，琴晚我都唔攰喎。你而家2次得唔得啊？哥哥，嗱，我哋唔好講呢樣嘢，我哋唔好講呢樣嘢，我哋講翻呢位女士嘅事情。即係我你知唔知我得名宿佢就射咗雞啦？係啊。咁但係你唔係啊？你20年都係咁咩？咩？你要幫佢，你係咪成個老虎乸咁先？老老實實啦。一女，阿亮姐嚇，我嗌你亮姐嚇。喂，你仲要買啲戰衣㗎？你試一試啦，呢啲有方法嘅，你都唔好急。你係咪成個老虎乸咁樣擲晒，而家打晒詠春嚇死人咩？咁梗係嚇親佢啦。喂，我話哥考咗啦。嚇？唔係啊，嗰亮姐啊，你係咪個胃口？啊，你講。你個胃口係咪好大㗎？邊個話我胃口好大？你一日要食3餐嘅咩？我都未同你講5餐啊，冇3餐。唔係，即係連基本嘅都即係做唔到咩？我即係話想請教下。係啊，最基本嘅佢都做唔到啊！你都唔知做女人幾辛苦20幾年啊！咁你可以而家就唔緊要啦，呢啲已經有好嘅消息，20幾年就可以捱出頭啦。你過咗去嘅事情咧，你就當秘密揾個樹窿將佢封存起身，即係同嗰位男人嘅事情唔好再諗啦。你老公對你咁好係咪先？剩翻咖啡嘅嘢咧，係諗辦法解決就得啦。有好多嘅牌子，有好多嘅。睇呢個係邊個嚟嘅？喂，係你好。喂，係你好，姐姐。我經常揾新鮮。所以我咪話佢係藉口咯。今日你明明有啲人想揾新鮮嘅，啲人家想反㗎。餐餐叫你食魚翅啊、鮑魚，你都厭啦。我理解呢位先生講嘅嘢，所以我就話佢揾藉口啊嘛，啱先。係咪呢位阿哥啊？講晒佢嘅心聲啦。哥好似我咁樣，我中意今日就揾個新鮮嘅，聽日又唔同嘅，餐餐啲嘅餸都厭啦，係咪啊？都唔係藉口，係冇得食啫嘛。咁冇得食，仲有其他方法㗎嘛？咁你都40幾歲啦，其實佢停電都冇幾耐啦，咁你咪而家收心。而家方法唔同㗎，明唔明啊？佢可以揾到新鮮，可以人家關心佢。我想問你老婆咩？都任堂。問呢位先生咧，你話佢好似話你話如果個女士咧，其實可唔可以幫到個先生啊？實際可以一齊過渡嘅。華哥，你唔好咁傻啦！人家都可以偷食嘅，邊一個冇啊？呢個高價收購嗰個邊個嚟㗎？男定係女嚟㗎？下邊嗰個？晚上好，小強姐姐。係呢個女仔嚟㗎啦，你俾啲意見啦，呢個姐姐仔。我頭先冇聽到佢講乜嘢喎。你冇聽到咁連上嚟做乜嘢㗎？我啱啱聽到，我都有故事要講啫。佢講完先啦。哦，咁你等等先嚇。我記得你嘅，我截咗你圖先。哦，唔使啊，我就咁樣喺度聽就得啦。唔係啊，我驚住我唔記得你啊，我截咗你圖先。哦。唔係最關鍵咧，佢老公對佢好好嘅，佢識講啊嘛。其實我覺得剩低嗰啲嘢咧，就諗辦法解決問題嘅啫，係咪啊？咁呢個係一個最好嘅方式，亦都冇其他嘅任何嘅方式。除非你好似呢位先生咁樣，你話想去得閒食啲雲吞麵啊，食個公仔麵啊，額外出邊揾係啦，人家雲吞麵食啊，要新鮮，明唔明啊？咁嗰啲係藉口啊嘛，係嘛？嗰啲咪揾藉口咯，所以咪話我想問下呢位先生咧，如果你覺得即係佢其實呢個階段咧，實際係咪有辦法可以解決嘅？你覺得呢種方式，
都唔好講嗰啲，你話嗰啲咩新鮮雲吞麵嗰啲唔好講住先啦。實際上，如果佢老公對佢咁好，佢係對翻老公好嘅話咧，其實可以一齊諗辦法去解決嗰啲咖啡因嘅，係咪啊？你認唔解決認同啊？嘅問題啲，人一世物一世，係咪都要反反咯？咁佢都不如咁樣啊，不如咁樣啊，嗱，我唔理你哋邊個啊，我而家咁講啦，嗱啊，我亦都唔講阿華哥點樣啦，因為咧企喺呢個浪尖上邊，係咪先啊？咁第一。呢個女仔咧，佢辛苦咗20年啦，咁七情六欲大家都明白嘅，係咪啊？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女人，你能唔能夠咁樣去忍受啊？啊，能唔能夠咁樣去忍受先？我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呢個係心態問題係咪？嗱，我問女仔，我唔問男仔啊！嗱，連上嚟嘅嗱，下邊咧有兩隻係男嘅，有隻咧係我隻大番薯嚟嘅嚇。喂，我覺得忍受唔到啊！我之前係咁樣。哦，高價回收嗰個姐姐仔咧，佢係忍受唔到嘅，係咪？係。忍受唔到啊，因為你一直係幾廿年嚟，咁你一直好似呢個姐姐仔咁樣話齋嘅，佢講嘅乜嘢謝乜嘢雞嘅，咁你一直係咁樣去忍受，但係咧即係有時有某種嘅東西，佢係代替唔到情感上嘅東西，係咪？係啊。係唔係啊？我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會唔會咁樣去覺得？有冇人你哋打上嚟，能唔能夠忍受一個正常嘅人？其實我講下，我發表下我嘅意見嚇。啊，你講。我一個都係點解我嘅故事一直都唔講下？我咁多年嚟嘅，其實我嘅故事都係有20年噶啦，就好似頭先呢個緣分差唔多。20幾年當中咧，我其實係好受輔導嘅嗰種啊。哦。但係我個條仔咧，就好似佢頭先嗰個呢個緣分咁啦，出邊會雲吞麵又好，乜嘢雜麵都好啊。佢都會去碰下嘅喎，經常嘅。哦，你嗰個咧就唔同嗰個哥哥嘅，唔係嗰個姐姐嘅，佢嗰個米5嘅嗰個老公嘅。哦，咁樣咯。係因為佢唔同嘅，因為佢米5嗰個老公咧，佢係唔掂水嘅。哦，米5老公唔掂水。係就唔同你一樣嘅。哦，咁我咪聽明白。所以咧，你話能唔能忍嘅話咧，就喺直播間嗰度睇啦。有啲人話我能夠忍啦，有啲話我唔能夠忍啦。但係徘徊喺忍同埋唔忍之間嘅話咧，你係徘徊緊嘅。咁即係話咧，你仲有咧你仲覺得呢個男人係仲可以留戀嘅，你就暫時唔好走。咁你話我冇辦法，我頂唔順啦。咁你就只能夠咧係講清講楚，而唔係咧暗地裏同人哋着迷。我嘅意見就係咁樣嘅啫。哦，小姐姐你講噶，即係你自己心入面嘅意見咯。我心目中嘅意見就係，如果我要揾男人嘅，我就光明正大揾，我就唔會暗地裏背住人哋，一直傷害人哋，就係咁樣。你忍唔到嘅話，因為我聽你嘅語氣係點樣咧？你已經係偏向於嗰一邊嘅啦，你中意嗰個男嘅，你係偏向嗰一邊，你頂唔順。你如果不斷咁樣否定阿華哥啦，否定好多人。明啊，即係話我心好想，已經好渴望咁樣啦。因為我哋係一隻正常嘅動物嚟噶嘛，唔係話嗰啲唔係話我哋可以封咗，唔係即係唔係話好似啲嗰啲嘢閹乜嘢嗰啲鋸咗俾人哋絕咗肉乜嘢嘅嗰啲人嚟噶嘛，係咪啊？有人話經歷過先至知道苦，係咪？所以對於呢個問題咧，你自己去衡量下，但係唔能夠欺騙你老公同埋傷害你老公。明啊，姐姐。所以講我嗰個朋友咧，佢話我同我老公離婚嘛，同佢一齊嘛，所以我有時候我覺得都唔知點選擇先好。咁你就要衡量呢個男嘅對你利大於弊啊，定係弊大於利咧？佢會對你好唔好咧？你過咗去之後咧，唔單止有呢味嘢嘅，我哋仲要面對柴米油鹽醬醋茶嘅。啱唔啱啊？我哋女人咧，雖然要嗰味嘢，但係都係需要生活上嘅種種嘅喎。你老公係可以俾到物質上嘅生活你嘅喎。如果你走咗佢俾唔到你嘅，你會唔會幸福咧？嗱，呢個你諗清楚，你要麵包定係要呢卡嘢？我都有因嘅，所以講我都話諗，都唔知應該點做。我都話啦，如果徘徊嘅時候咧，就選擇暫時按兵不動，亦都唔好再去勾搭。如果忍唔住啦，你就選擇做出你個決定。聽唔聽得到啊？聽到，知道啦。嗱，咁我放你落去，我知道你應該知道點樣辦嘅。
嗱，我放你落去嚇。考慮清楚啲先咯。唔係，我俾個意見。啊我依家嘅心情同我之前心情確定唔到問題嘅，即係好糾結啊！糾結嘅時候咧，就唔好去做衝動嘅選擇。當你唔糾結嘅時候咧，你就知道自己點樣去做噶啦。唔係，好糾結嘅，好暈陀陀嘅。你好暈陀陀，但當你唔暈陀陀嘅時候，捱到唔暈陀陀嘅時候，要麼對個男人呢邊絕望，要麼好渴望呢個男人，我就會偏移嗰邊。知冇，姐姐？我都想俾自己安靜一段時間先。靜一段時間啦。係。靜一段時間，睇下你理性戰唔戰勝得到你咁樣嘅撕乜嘢肉啊？如果戰勝唔到嘅，你就自己着草啦，做好準備啦。係啊，我都係咁樣諗，因為我聽到好多直播間嗰啲人，哎呀，反正我都唔驚佢哋笑我嘅。但係你知唔知做女人20幾年真係的確係好辛苦㗎。明㗎。嗱，咁我放你落去先嚇。